Hello， 大家好，我係香港辣媽。今日辣媽受邀辣雙雙團隊嚟佢哋門店參加一個2週年嘅慶典活動，因為我哋辣雙雙2週歲啦。依家我哋就入去聚下餐先，嚟！辣雙雙2週年快樂，耶！新鮮現炒，好食唔貴，耶！辣雙雙2週年快樂，耶！辣雙雙2週年快樂！喺呢度，辣媽好感謝我哋所有街坊對辣雙雙嘅一個支持，亦都好感恩我哋遇到一個好努力付出、有團隊托舉辣雙雙嘅咁幸福嘅事。阿姐，你喺呢度返工幾耐啊？由開業到而家咯。咁都有2年啦，點解會堅持咁耐咧？呢個大家都相處得幾好，似一家人咁樣，要講要笑啦。你喺度返工幾耐啊？我喺呢間集團做咗3年幾㗎啦。有咩最大覺得咧？以前返工就係返工，依家咧就好有成就感，因為我哋可以靠一碗熱辣辣嘅餸留住一班街坊。邊幾道餸最受街坊歡迎啊？梗係我哋台台必點嘅酸菜魚、18秒雪花牛肉同埋辣椒臭啦。熟客仔多唔多啊？我哋熟客仔都真係幾多嘅，由開業幫襯到依家，初開頭一個人過嚟食，到帶埋啲朋友、屋企人過嚟幫襯。最中意飲我個。Hello， 你好，葱油肉餅啊，老細。唔該唔該。唔好意思，兩位仔打電話。介唔介意做個簡單嘅採訪咧？哦，好啊好。OK， 想請問下你哋幫襯咗我哋辣雙雙幾耐啦？由開店到而家，差唔多2年啦。哇，咁真係忠實 fans 嚟喎。係想問你最中意我哋嘅邊幾道產品啊？我最中意就係酸菜魚、辣椒炒肉同埋雪花牛，係同埋呢一杯啦。收到你嘅意見，好多謝你哋對我哋嘅一直以嚟嘅支持嚇，祝你哋用餐愉快，兩位。我真係覺得好食。我嗰次去長沙食，但係太辣，我哋廣東人啊，即係唔係好適合。哦，呢個啱啱好，我第日會嚟嘅。好多謝晒，多謝晒，多啲嚟支持嚇，咁啊多啲過嚟幫襯啊，好食介紹多啲朋友仔過嚟啊嚇。嚟緊辣媽亦都會繼續堅持新鮮現炒，好食唔貴，好嘅就攤隻鹽俾我哋廣大嘅顧客，亦都希望我哋團隊繼續努力，保持好嘅出品同埋好嘅服務。2年前，辣媽成立辣雙雙小炒湖南菜呢個品牌，最主要嘅初心都係想做一個更加適合我哋港人嘅飲食文化同埋口味，亦都堅持我哋新鮮現炒，有鑊氣，送飯香，食得爽呢個宗旨。嚟緊辣媽會繼續努力去研發更加調整適合我哋香港人對湘菜嘅口味追求。嚟緊希望廣大嘅街坊同朋友們、fans 們有任何嘅建議或者想食嘅餸，評論區留言話俾辣媽知，辣媽收到你嘅留言一定會去調整或者優化。